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細。今日咧呢條片咧就會係分享一隊隊伍啦，就會過呢一個嘅艾斯特訓嘅。咁就坊間其實有好多隊伍啦，我自己亦都有分享過兩個版本啦，一個係三檔隊，一個就係雷利隊。咁而其實就射擊隊都可以嘅，咁我今次就會嘗試呢一隊啦。咁就我自己有技藝啦，咁但係問題就係呢一隊我將會分享嘅隊伍呢，其實就可以配搭 Z 隊，即係換言之，如果大家有 Z 的話呢，咁就可以配人哋嘅技藝呢，就過到即係艾斯特訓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咧，未播之前咧，咁啊先講清楚啦，就都係睇運氣嘅。咁因為要視乎翻有冇肉啦，或者有冇順珠啦。咁其實就算係雷利隊或者三檔隊啊，即係都要睇運㗎啦。即係你冇順珠嘅話，都係好大機會會過唔到嘅。咁所以就一來運氣，咁啊二來咧覺醒技方面咧就。我咧就係level 1嘅順珠，咁就有兩個解鎖嘅，即係 level 2嘅解鎖，雙峰都level 2嘅。咁就個人覺得就船長無效就可以 level 1嘅，咁啊鎖啊最好 level 2或以上啦。咁因為我一陣間打呢一個嘅尾二嗰度咧都係會留路飛嘅，咁所以就。如果你有解鎖 level 3就最好啦 ，level 2都可以，即係唔一定 level 3嘅 level 2啦最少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啊，咁啊開始啦。OK， 咁咧程序上同之前我兩個版本一模一樣啦。咁啊去到呢一度咧就開烏索普，咁就首先殺咗左邊，之後就殺右邊。咁技能方面我就海格力斯滿咗技啦，Z 滿咗技啦，佩洛蘭滿咗技啦，咁就隱形佬咧就未滿技嘅，好似唔知爭1 CD 定2 CD 咁上緊啦。咁啊其實就試過呢一隊試過2、3次就過到啦，咁就好倉促嘅拍得，咁所以就我仲未好細心咁樣去研究過。即係最大幾多 CD 可以上場啦咁樣樣，咁同埋成個流程其實就去到差唔多尾二尾三嗰啲咧打法咧，其實就唔一定要跟我㗎，因為咧存在住好多變數啊，因為去到後邊，因為你要視乎翻你有冇順珠啦，如果有順珠就可以開少一個技啦，諸如此類，咁所以就唔一定要跟足我，咁但係就即係大家睇一睇。原來咁樣都過到嘅咁嘅意思嘅。呢度咧我就會開咗隱形佬招技嘅，咁因為咧我就確保即係一定一 round 內殺唔殺兩隻啦，咁就所以咧就留咗開咗盾，咁啊擋咗一次呢一個嘅雙子嘅攻擊之後咧，就再扣佢1半血或以下啦，咁啊喺下 round 再殺嘅。咁因為呢個如果打到殘血的話咧，佢就會一嘢打你唔知2萬定幾多萬嘅啦，咁啊所以就唔好打到殘血啦。我順便洗豬嘅啫，係啦，咪有肉食肉啦。咁啊，點解我要用呢個隊伍呢？就係因為其實如果大家有特工 Frankie 的話呢，就其實仲好嘅，應該啦 suppose 啦。咁但係就因為我有啲群組有啲朋友就冇特工 Frankie 啦，咁就即係又諗唔到方法過啊嘛。我試過呢一隊就 OK 咁樣，所以就拍一次呢一個版本就俾大家即係參考下啦咁樣。即係for冇特工 Frankie 嘅朋友可以嘗試啦，咁起碼多一個希望啦。咁其實除咗Z 加艾斯之外，其實好似人妖王隊伍都過到嘅，咁同埋呢一個嘅小殺替隊都過到嘅。咁啊，詳細小殺替隊伍係點樣做呢？就自己上翻 GameWith 度 search 啦，咁啊嗰度會有嘅。隊員我記得係有速骨啦，有明哥啦，有烏索普啊，
仲有咩？畫畫，仲有一隻我唔記得咗啦，自己上小實體嗰就係嘛？是但啦。咁呢度我就開咗貝洛拿擋一擋嘅，即係擋咗一次首次攻擊嘅。咁其實就其實呢度都可以磨到佢，即係唔好打到佢殘血咁啊。喺殘血前啦，即係唔好令到佢跪低啦。咁啊，俾佢打，即係等佢打多下。咁啊，啱啱好咧，你個貝洛拿嗰度咧就可以喺下 round 嗰度打多用多一次嘅可以，因為特攻 Frankie 都高攻嘅喺下一 round。咁如果你呢度咧就儲多4 round 的話咧，咁就儲得切喺下 round 開嘅。咁我就冇啦，我冇理到啦。咁啊，照樣用隱形佬喺特攻 Frankie 攻擊你嘅時候就用一次。咁呢度咧就會開烏索普啦，咁啊例牌賽噶啦。咁啊開埋呢一個嘅，我冇記錯應該開埋海格力斯同埋開埋 reset 嘅，應該就係啦。哦冇喎，冇開啊竟然。OK， 咁啊殺咗Chopper 先，咁因為 Chopper 就會回血啦，咁所以一定要殺咗佢先啦。咁啊有肉食肉啦，記住就。咁啊，剩翻特攻 Frankie 啦。咁呢就你打到佢底咧，都即係打到佢殘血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佢都唔會話你一打到佢殘血佢就會開超必唔係 sorry 唔係超必開必殺技打你嘅，就唔使怕嘅。咁啊，你呢度盡量削緊佢啲血就好事嚟嘅，因為佢一陣開咗盾咧，你就點打都打唔爆佢噶，就算你順珠都好，你都係打唔入嘅。咁所以就呢度扣得幾多得幾多啦。係啦，咁佢就會開盾啦，加攻啦。咁啊，記住喺頭先嗰個回合就唔好開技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嘥咗一回合啦。咁呢個就可以洗肉啦，同埋最緊要洗肉先。咁因為佢一陣間會打埋，即係佢會扣你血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好彩啦，咁有2嚿肉，咁所以我唔食住啦，咁啊照洗住先。咁就喺呢1-2個回合裏邊係非常之好運嘅，咁啊係咁出肉，咁啊所以就回得切啲血嘅。咁同埋因為隱形佬佢就可以令到你嘅回復量成2倍啊，咁啊所以就算俾佢打一下，佢馬上就回翻啦，咁所以就呢度係有少少運氣存在。咁啊所以我就頭先所講，如果你唔係咁做的話咧，你就可以喺頭先打呢一個嘅奧茲嘅時候咧，就俾佢打多下，因為奧茲打好似都唔係太痛嘅啫，咁啊可以喺嗰度打完之後，你呢度咧就可以用佩羅拿去擋，咁啊唔使靠食肉去回血啦。係啦，咁啊有順珠留就留啦，盡量留啦。咁我都冇辦法㗎啦。OK，咁呢度入到嚟呢度就開烏索普啦，例牌㗎啦。咁呢度就有成7 turn 啊，其實就我就好似我選擇到冇開 reset 嘅，咁就視乎你哋情況啦，即係視乎多唔多順珠啦。如果唔多就要開海格力斯啊，呢度就揾一 turn 嚟開啦。咁我就喺呢個時間度開啦。
咁就呢一個嘅路飛就得翻3 round 打啫，咁但係就其實佢啲血亦都唔係太多啊，咁所以就即係都夠嘅，都啱啱好夠嘅，咁因為有純珠嘅關係啦嚇，咁所以就有啲運氣存在㗎，即係就好似我頭先一開手嘅時候講，就係有啲運氣存在啦，咁如果唔係就過唔到啊，即係好彩呢度係多純珠嘅啫，如果唔係就都過唔到㗎呢度。咁啊，可能喺頭先嘅時候開 reset 就有啲呢度好問啦。咁頭先可能開 reset 會好啲添。咁因為reset 就會留到去臨尾先開㗎啦，即係去到IC 嘅時候先開㗎，咁所以就頭先個 round 其實已經可以開嘅。或者如果你喺頭先打路飛嘅時候冇開的話咧，你喺呢一度咧開咧，亦都 OK 嘅，即係打黑胡子。咁啊，視乎情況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我哋滿血入到嚟呢一關啊，其實就唔使驚佢啦，因為佢打你都係打好似唔知5000幾咁上下啫嘛，打好多槍嘅可以。咁記住就唔好打到殘血，因為打到殘血好似會扣多唔知幾多血，我都唔好記得咗。咁啊，你寧願係殘血之前，即係佢殘血前，你啊俾佢打多下，好過你打到佢殘血，俾佢即係要食佢一下啦。有肉都可以食肉嘅，咁因為我哋都呢一隊嘅回復力都高啊，成1000幾嘅。因為我哋有船長無效，咁所以就唔使驚佢啦，佢鎖我哋都唔驚啊。係啦，咁啊，照俾佢打啦。如果呢一個回合冇順珠的話呢，係啦，就好似呢個情況啊嘛，就啱啱好嘅，其實真係都好問下。咁其實就算唔問，即係就算你食翻肉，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佢打你好似都冇打到咁高血嘅，即係都過唔到1萬嘅，咁所以就而家就啱啱好啦，即係仲食到2嚿肉添，咁啊係有少少好彩噶啦。咁去到呢一度呢，仲要咁啱有4粒順珠，咁啊其實就都係運氣嘅，咁冇得講啊呢啲。咁啊，即係可能到你自己試嘅時候就真係試多幾次啊！咁啊，我都呢啲冇辦法，真係咁啊，開艾斯技啦。咁啊，雖然佢扣血嘅啫，咁但係就因為我哋仲有好多 turn 俾你打，咁所以就都冇乜問題嘅，即係應該中間都會有啲肉俾你食嘅。咁我就選擇打咗薩波先啦。
係啦，呢度就冇順珠啊。咁如果呢一度咧多一粒記珠的話咧，喺艾斯或者喺貝羅拿度咧，其實都應該夠力打死佢嘅。咁如果冇的話，我呢度就選擇咗開海格力斯嘅。咁啊，開完之後咧，就其實去到尾關打艾斯就要靠運氣㗎啦。咁因為就臨尾爆發一定要有順珠先打死佢嘅。咁啊，所以呢一度開咗就冇辦法啦。你入到去尾關就要睇運氣啦。咁啊，一彎要帶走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回血，咁啊好麻煩嘅。咁啊，絕對夠力嘅呢度。如果你有順珠的話，絕對夠力嘅。咁你會見到話好好彩有兩嚿肉喎，無啦啦，咁都冇辦法啫。如果冇呢兩嚿肉，其實都過唔到啦，即係都係好彩啦，可以真係可以叫做係啦。咁就呢一度就開佩羅娜啦。係啦，咁啊喺呢個時候就盡量儲順珠啦。一路削佢血，一路儲順珠啦。咁啊最好就隱形佬有順珠添，咁啊最好啦。咪見到有啦，同埋亦都有肉咁啊，真係非常之好啦。係啦，咁就好順利咁入到嚟尾關，咁啊再多粒順珠添。不過冇辦法，即係都要照打，即係唔係照打，即係都要全 P 打晒出去㗎啦。因為如果唔係你淨係5 P 的話，其實就扣好少血嘅啫。咁喺呢度啊，開呢一個嘅隱形佬嘅必殺就相當合適啦，因為佢每彎都會打你啊嘛。咁啊可以擋多，哇！咁呢度又亦都係好彩啊。咁佢其他唔順珠係唯獨隱形佬順珠，咁冇辦法啦，即係俾我去錄好呢條片啦。咁呢度就我選擇咗留咗隱形佬嘅必殺嘅，sorry，隱形佬嘅順珠嘅。咁因為扣到都差唔多，扣到60%左右啦。咁呢度就開咩㗎啦？開reset 㗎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你會睇到其實真係有啲運氣啦。佢臨尾嗰下都係要靠運氣嘅，因為臨尾如果得隱形佬係有順珠的話，其實應該都打唔死佢嘅，一定要有艾斯或者係reset 有順珠先能夠過得到啊。咁所以就成個流程就係咁樣啦。咁希望俾到啲即係冇限定，亦都冇3檔嘅朋友可以多一個隊伍去參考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就你會睇到啦，我 level 上面其實呢一個角色都唔係話升到 max 嘅，即係都係980 level 980攻嘅啫。咁就如果你升到 max，其實應該就會更加容易啲嘅咁樣咯。咁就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仲有最後就咁啊，今日係開估就係鷹眼嘅降臨啦。咁我睇翻咧，其實之前留言咧就會有幾位玩家估中嘅，咁就其中一位咧就係Eric Chang 啦，應該係 Eric Chang。另外就有一位係Jimmy Lee 啦。咁雖然你係估1係布喬，2係鷹眼啦，不過就
即係都係中㗎啦。其實你兩個都中晒咁啊，非常之好啊，因為星期一係布橋啦，咁啊你估布橋同鷹眼其實都 OK 嘅 acceptable 嘅。咁就仲有位阿 J 啦，J 虛啦，應該就係、你係估黑狐同鷹眼啦，咁啊都 OK 嘅，頭兩個都 OK 嘅嚇。咁啊最後一個就係 Eric Lam， 咁啊直接係估中鷹眼㗎啦。咁就呢四位玩家咧就即係聽到自己即係估中咗之後，就喺翻呢一條片就留翻你哋嘅 ID 啦，咁我就會入翻10月嘅V-Jump 嘅曲嘅。咁啊多謝你哋參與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啊去到呢度啦，咁啊順帶啦，咁啊順唔順帶好咧？唔好住啊，因為我數一數睇下我仲有幾多，即係10月號嘅 V-Jump 曲剩翻落嚟啦。咁啊，如果都仲有若干嘅數量嘅話，咁我就會再開多個活動啦。咁樣咁啊，今日暫時係咁樣先。咁啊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就喺翻我嘅 channel 下邊留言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